快啲同阿龍去龍王廟拜神啊！佢結咗啦啊！不過華哥真係同你講下，即係因為《東方禿鷹》之前咧，大家觀眾都開始見到你做一個主要角色，就係咧最後一戰啊！即係你話你真係誒第一機械人咁呢套你記唔記得盧堅導演啊？盧堅係啊，魏天賜同埋啊沈德寶嚟，沈德寶嚟係啦嗰套戲。呢度都好得意，因為科幻咁係啦。就係因為洪金寶睇咗呢套戲。哦，係。因為我做再《東方禿鷹》係咪呢個？係啦係啦呢個啦。嗯，就睇完呢個咁啊，喂！東方禿呢個角色你做啦，反派，因為呢個又係反派嚟㗎嘛。係。一拍嗰啲好似呢啲機械人啊，即係啲科幻嘅嘢，你嗰陣時係點樣？係咪你都係你做武術指導咧，定係呢度？都有，都有。佢原本係武術指導嘅，後尾揾呢個角色，即係揾好耐嗰啲人選啲人，誒咁啊，就肯定要玩做啦，叫咗我做喎。我諗住開玩笑嘅，真係揾我做呢個。一做完之後咧，洪金寶，咦？元華都可以做戲喎，東方禿鷹就叫我做呢個咯。睇完呢個洪金寶，因為都幾得意啊套戲咧，都幾多張之亮又有做埋，又做嗰個即係嗰個殺手，係啦，有做埋，係啦，真係好多，係啦，因為佢係講一個即係幾十年後嗰個即係一個世界咁樣啦，係啦，我就喺一個密室個機械嗰個廠房啊，即係好似一個監倉入邊一個管理員。嗰個倉入邊，咁我就撳電腦啊，食嗰啲玩嗰啲咁，係啦，電子遊戲機咁樣，電子遊戲機嗰啲咁啦嚇。咁啊，其實我就係一個機械人嚟嘅。原先就冇個金屬，唔知點樣啪咁啊冇咗橛咧，就甩咗啲皮咧，就變咗啲金屬走出嚟。哦，原來成個機械人。咁著呢啲係咪又係好重啊？定好辛苦？冇啊，佢有一部分。見到咧就露出嚟咯，因為我着衫咁。佢戴翻咁。啲衫爛咗之後咧，就見到啲金屬走出嚟。塊面係冇咗陣皮咧，就變咗金屬走咗出嚟。就整塊金屬片喺度。佢搭景啊或者咩嗰時煩耐唔耐係咪都唔係㗎，係個廠景嚟嘅。廠景嚟，全部都係廠景拍嚇。外景就冇我份。外景就拍嗰個基地嘅出邊啫嘛。即係好似阿盧堅導演，佢即係有時係算諗嗰啲嘢都幾特別嘅。你覺得佢拍嗰陣時係點樣咧？有冇記得最後一節？即係佢比較擅長拍呢啲咯，科幻啊嗰啲嘢咯，即係好似嗰個邊個倪匡嗰啲戲叫咩衛斯理嗰啲衛斯理嗰啲咁上下咯。即係越嚟越多人識啦，因為跟住之後又有飛龍猛將啦，華老闆啊，大家我都記得哇，係啦，哇！即係尤其是最尾嗰度有啲 fans 都有問嘅，哇！你嗰個即係花式又上樓梯，跟住又落翻嚟，哇！嗰啲係點樣？係咪即係用係有啲似你京劇嗰啲好似孫悟空嗰種做法係咧？類似咁上下啦，係啦，我都算呢啲都洪金寶就諗出嚟。係嚇！我未俾成龍嚇到咁啊，走咗上樓梯，咁掹住個樓梯咁啊，睇住佢噶嘛，跟住就到我表演啦，蛇咁樣落去，一個喺個樓梯度轉一個身落翻地，仲要整埋整埋食雪茄唐太咁樣食雪茄，呢動作全部都洪金寶諗出嚟。洪金寶諗出嚟。咁拍嗰陣時多唔多 NG 咧？呢啲其實一兩個就係呢個，我記得好似一兩個 NG 啊最多。即係俾發打咗針啊嘛，打咗針，打咗支毒針啊，變咗樣啊，抽筋咁啊！你一個商人啊，即係一個奸商咁話，又係好打得嘅。拍嗰度係一個幾危險嘅，一個欄杆上邊咧，咪最後咪幾下趴咗落，係跌落去趴咗啊！撲咗落阿洪金寶嘅身體一托跌落去嘅，嗰個跌落去一個紅毛搭咗個池咧，紅毛底上面有水㗎嘛，佢一推我要背脊咁樣砰落水嘅，真歪啲都唔得啊，因為好窄嘅啫，啱啱夠一個人落嘅啫，落去嗰陣時背脊啱啱好俾啲水射一射都到地啊，再淺啲水都唔得啊，哇幾高啊！嗰條走廊嘅天橋咁樣咧跌落去啊嘛。嗰度都怯地，我有一場咧，再將阿楊寶玲咧，即係撞落個玻璃嗰度咧，即係好似阿楊寶玲呢啲完全唔識功夫嗰啲，你點樣同佢就咧？即係有冇話佢哋就唔就㗎啦，就都咁就失落去啦。玻璃係糖膠玻璃，糖膠即係假嘅。你要大力啲先有個效果，你細力啲咧可能
因為裂一半，嗯，裂唔晒係咁樣咯，即係唔靚咯。係咁係一定要用力咯，嗯即係借我個力咯。係佢自己唔會咁冚埋去咁，佢始終都係怯噶嘛，係驚噶嘛，咪借我個力係呃埋佢咯。嗯係，即係好似你哋做動作指導啦，即係你哋同一啲即係可能冇學過一啲動作訓練嘅一啲演員有冇點樣度動作啊？即係會唔會都煩咧？有時都都通常都係一兩下嘅啫，多就好難嘅。係即係譬如講擋接一兩下，跟住替身拍，係咪啊？咁咪度一兩下俾佢，係啦，盡量咯，度一兩下。譬如講咁唔順嘅，佢即係好似到佢好似好強咧，咁啊再改咯，改到佢順為止咯，即係就佢咯，就嗰個演員咯，佢唔係天生就識噶嘛，咁每個人嘅動作都唔同噶嘛，做天生。嗰啲動作都唔同啊！佢係識得咁樣反手，佢係唔識得咁樣反手，佢係只可以咁樣，就唔可以咁樣。咁你咪就佢咁樣，或者係咁樣咯，調轉咯。即係所以好似之前蛋哥即係訓練楊紫瓊嗰啲，真係佢哋真係日日好犀利，練嘅嗰啲真係。即係佢楊紫瓊都係好捱得苦，所以抵佢有今日。你之前即係超級警察之前，你有冇同佢合作啊？即係德寶嗰陣時都有嘅，有嘅，有合作德寶嘛。係，即係可能德寶嗰陣時咧，同之後佢復出嗰個佢嗰種打法係冇話唔同咧。其實楊紫瓊佢有舞蹈底啊，爭啲嘅，好啲嘅。佢有舞蹈底咧，啲腳啊、身手啊都靈活好多嘅。尤其是隻腳，個芭蕾舞嗰啲腳底都好高咁，可以教佢比較容易上手，佢容易上手。咁嗰時有小海又教佢，有好多人教。阿嘉樂哥又有，係啦，佢哋幾個係啦，輪流去教。開始就係因為飛龍猛將同東方禿鷹越嚟越多，即係戲份啦，嗰啲即係好似鬼掹腳啦，大家都有啲記得。呢啲鬼片或者嗰啲驚叔叔啊，咁舞蹈乜嘢都要做，乜都做嘅係啊。你多唔多印象啊？鬼掹腳呢套我都幾中意呢個。係咧，化呢啲妝係咧，有啲似係咪？呢個仲肉酸僵屍先生嗰咯，變咗樣，變咗樣係咯。開始係呢個樣嘛，出水啊嘛，出水嘛，成為水蚊腳。出水嗰啲係點樣整咧？其實你記得嗰啲係用啲係咪擠啲咩落噴？噴啦，有啲係做咗塊假嘅面戴上去，即係脹啊，好似啲水飆出嚟，即係做咗個假面，即係倒模啊，做咗個假面，裏邊咧啲水咧可以擠出嚟，即係泵佢出嚟，啲水走出嚟。手嗰啲又唔使啦，滴㗎啦，滴出嚟啦啲水。出嚟即係裝條喉咁樣，放啲水咁啲水滴下出水。係，即係好似係咧，叫做後邊姜叔叔，你又做嗰個咩烏士郎嗰啲係咧，大家有啲記得，爛爛地嗰啲。嗰啲其實有冇話多唔多？未做過。有冇啲心理障礙咧？有時有啊，啲扮女人，男人扮女人，始終都係核突噶嘛。越核突啊，你要仲要做，越核突要做。有同阿麥當雄導演合作，真係急凍奇俠啦，係啦，係啦。嗰陣時係啦，霍耀良導演，跟住阿麥當雄監製。嗰陣時阿麥當雄導演有冇話咩要求啊？即係佢哋。聽聞啊，當初都好似唔係揾我㗎。哦，係啊。嗰個叫咩啊？後期都有拍3級㗎。徐錦江，徐錦江，真係本徐錦江，做呢個角色，就鳳生，咁啊可能同元彪配打嗰方面咧，就驚有啲唔夾啊，可能就揾咗我做，係，咁我同元彪比較夾啦，譬如大家細個學嗰啲嘢，全部都識，即係你喐啲，我哋知你邊下嚟，嗰下嚟，咁接得。即係比較舒服，打得比較舒服，即係唔會成日 NG 啦。因為係啦，你講你哋喺古代嚟啦，跟住又要喺車上邊啦，嗰啲啦，即係變咗個樣啊！去到現代，之前係古裝噶嘛，一出場又耳環又識，嗰個搞笑得幾搞笑嗰套戲。又話你似係啦，林子祥啊，阿張曼玉係咯，阿張曼玉嗰啲同你哋做戲嘅點樣咧？嗰陣時佢都我諗開始越嚟越係啦，越嚟越好嗰陣時係啊。OK 嘅，但我同佢少啲，佢同元彪多啲，張曼玉嗰啲戲，我只不過係嗰場呃咗佢，要強姦佢，奸殺女人。即係急凍奇俠呢種嘅嗰啲設計係點樣？你有冇話嗰種，即係好似喺車上面嗰啲能喺車啊，或者佢有度，又要有馬喺嗰個馬路嗰啲，哇！嗰啲就係煩嗰啲係嘛。
元彪揸吉普車㗎嘛，係咪啊？元彪揸啊，唔係我揸吉普車。你嗰陣佢騎馬，佢騎馬喺嗰個跑馬地嗰個馬場咧，嗰度咪有啲馬拖落嚟入馬場嘅跑馬地馬場嘅，就喺嗰度開始一匹馬跑。咁佢就追我，吉普車就追。一路追到上天橋嘅，咪有條天橋上去嘅。而家有紅綠燈，一有紅綠燈噶嘛，跟住就過海噶嘛，過九龍噶嘛。咁啊，經過養和醫院嘅，跟住去到嗰個以前個中聯辦嗰度咧，就換第二隻馬啦。因為個人講話一隻馬唔可以跑唔到咁遠，咁長途。咁喺嗰度搏一隻馬出嚟，咁啊跑，跟住。我揸住個吉普車上天橋，咁啊去嗰個貨櫃碼頭，咁佢又追到去貨櫃碼頭，咁佢馬去到咁上下咧，就嗰隻馬接駁出嚟，接駁上天橋。點樣去到天橋咧？真係紅綠燈，佢停咗喺度，停咗喺度掹喎。結果捉到個製片嘅助手，仲有翻差館。擾亂交通，嗰隻好早嘅咋，都唔係好塞車。咁咪有人撥啊嘛隻馬。咁你哋拍嗰陣時真係咪有冇呢啲實務申請嘅話，你真係整個馬出嚟咁？其實都冇啊。我知道冇，我唔知啊。我係知道好似冇，唔係點解咁係搏唔咩啫，捉啫。天濛光海似球，得一光就拍。7部攝影師，7部機又養和中聯辦有個帆船，好似帆船餐廳啊，帆船咩嗰度一路擺7部機，見隻馬見架吉普車一路追上天橋，過埋嗰個灣仔碼頭貨櫃碼頭，灣仔貨櫃碼頭嗰度咪吊起咗個吉普車，跟住兩個人喺吉普車打嘛。跌咗落海嘛！即係會唔會都嚇親啲人咧？有時會唔會都嚇親人㗎？尤其是拍嗰啲警匪片追逐嗰啲追逐啊！你亂咁開，真係嚇到咧咁㗎，真係我見過啊！真係嚇到成個震晒，好似發羊吊咁啊！嚇到啊！多唔多一啲真係搞到真係要啲警察出嚟啊！真係要都有啲有搞到警察出嚟。同埋嗰陣時即係80年代、90年代啦，我諗都幾多係一啲係咪陀地嗰啲啊？嗰啲多唔多？嗰啲辦法，有錢有得拍，冇錢就冇得拍。即係有錢係有得拍，冇錢就冇得拍。我棟喺度對住部機，點拍？佢部機遮住啦，直情。咁嗰度擺部機，嗰度又整個人企喺度，你點拍？有錢就得劈，冇錢就冇得劈。嗰啲客家型。係嗰啲14鄉啊、元朗啊嗰啲地方，佢哋又唔會因為見到你哋係拍動作片，真係都係一樣嘅啫。其實佢哋收咗你，即係冇乜話見你哋關我哋事係咯。見到誒成龍金寶啊，冇都冇會驚，都唔會嘅，一樣嘅，一樣咁收嘅。因為揾製片嗰啲搞掂，揾嗰啲負責人搞掂啦。演員唔好去搞啦，盞拍唔到戲。啊，見到我哋咧係呢個。即係其實冇 sponsor 㗎啦，又有卡樂 B， 又有呢個可樂咧，就係咩咧？就係因為係咯，就係呢個卡樂 B 波浪創新意，波浪創新意係咯，同埋呢個無可擋的感覺啦，就係不過而家換咗新裝啦，咁就係呢個換咗新裝，係啦，咁樣其實以前唔係呢個裝，係呢個唔係呢個裝係啦，咁樣就係咧摩登如來神掌咧，就係呢個天殘啦，係啦，即係嗰陣時係點樣揾到你做呢個角色嗰陣時，即係一個即係將如來神掌變咗做現代嘅一個即係玩法咁。嗰個黃泰來啊，黃泰來係去揾我嘅，咁啊幫手拍咯。咁啊如來神掌就講有啲特異功能嗰啲嘢咯。係啦，驗真啊，係咁多打火機我手已有火，佢用打火機，即係呢啲咯，玩嗰啲特異功能啊，特異功能啊，係啊，嗰啲嘢咯。咁啊特異功能有啲掌氣啊咩成啊。因為呢套都係你做武術指導啦，係嘛啊？即係嗰陣時呢啲，即係呢啲好似特技科幻片又點樣玩法？點樣度法咧？你哋嘅嗰陣時，都係靠特技咯。係。風扇啊，威也係，走鋼線啊啲嘢飛嚟飛去啊。
都係讀呢啲咯。係。因為佢脱離現實㗎啦嘛，即係科幻咁上下。仲有一套咧，即係好似阿李連杰嗰陣時《龍行天下》，想你講少少係啊。徐克點解揾咗你過去，大家同我哋拍？其實點解？原本係指導嘅，跟住做埋演員。哦，咁啊，指導兼演員。係啊，喺嗰度拍係點樣？美國喺嗰時，LA 係嘛？LA 拍係。因為嗰時阿李連杰就喺嗰度住定咩？其實喺美國。佢嗰時喺美國嘛。係。嚇！嗰時過咗美國嘛，同佢之前嗰個叫咩啊？黃秋燕。黃秋燕。佢哋喺美國㗎啦已經。咁啊，過咗去嗰邊拍咯。係。之前周星馳嗰套咩？甜在天涯啊，都係嗰度拍㗎嘛。都喺美國拍。嗰陣時，跟住就徐克就拍黃飛鴻啦，翻嚟係啦。拍黃飛鴻啦。即係其實算唔算？拍黃飛鴻。係。即係其實算係試金石咁，咪有少少好似，即係幫真係睇下試金石，試金石應該係試金石。咁啊拍咗之後就冇上到咯。係。先上黃飛鴻。一紅咗先至就92黃飛鴻呢個龍行天下咁係啊。係啊。嗰個經歷係點啊？有冇記唔記得同阿李連杰啊、同阿郭錦恩佢哋？冇嘢，冇乜嘢。我哋演員就係開工就拍戲。係。最多係啲動作上啲嘢咯，教。因為除咗你哋3位之外，我諗好似全部都係一啲即係外國嘅工作人員啊為主啊嘛，好似都係啊，圍路嗰啲工作人員咯，佢個徒弟啊，演員啊嗰啲咯，攝影都好似係中國人嚟嘅，係嗰邊嘅中國人，係好似係，啲鬼佬全部講英文㗎嘛，工作人員全部都講英文，係我哋講中文咧，係開始都。越嚟越多人就開始揾你就拍喜劇啦。你覺得你自己做喜劇你係點樣咧？真係初接觸係戲就照做嘅咯。觀眾去笑唔關我事嘅啫。你我睇先，急凍嘅戲又有。摩登原來神掌。摩登原來神掌嗰啲後期啦，即係先前。咦？啲觀眾見到我笑嘅，我反派嚟嘅惡人笑，覺得好騎呢或者好得意咯。急凍其實又係㗎，佢鬧阿元彪嘛喺雪嚟嘅嗰場戲，鬧戲院觀眾去笑，我都即係開始都知道係啦，你嗰個即係有個喜劇感啊，咁啊後尾拍喜劇咧係李修賢揾我拍。龍的傳人係啦，阿周星馳成個就改變晒啦，就變咗係要即係搞笑啦，仲係善良嗰一面啦，唔係大奸大惡嗰啲。不過周星馳嗰啲初你有冇話即係同佢合作啦嗰時咧？就對呢個後生仔點樣嗰陣時？當時你後生仔有前途咯，係咪啊？佢有好多嘢佢自己都發揮到出嚟咯。因為你就做喺咧呢個大澳洲飛鴻師傅啦，係啦。我做翻我要做嘅，唔係話專登去搞笑咯。我係睇係搞笑啫，我做係真係做咯，真做。督佢打佢。喺大澳拍嗰陣時係即係嗰個感覺幾開心㗎，喺大澳食又係大澳，瞓又係大澳，開工又係大澳，幾舒服嘅。拍咗幾耐喺大澳嗰度都拍咗都成個幾兩個月。係個幾兩個月。呢套戲最有印象咩？有冇話龍的傳人？背脊啦，寫錯字打個交叉最有印象。喂，師傅。係咩？好簡單，打交叉。有一場我都幾記得嘅就你同阿周星馳真係喺度食飯，即係你一路喺度食咁講嗰場。梁家仁梁家仁講之後點啊？佢又講，我哋喺度食，到佢要食冇晒。即係你同阿周星馳第一次合作都已經個默契都已經好好，你覺得你同佢點樣去磨合呢？嗰陣時有冇啊？其實冇乜磨合㗎啦，大家都實做咯。照做啫嘛。咁去到後期，即係仲有幾套嘅，即係好似即係之後有情聖啦，情聖嗰啲點樣？我同佢合作都係得嗰幾部啊。馬馬威龍啦，馬馬威龍啦，啲功夫啦，跟住龍的傳人啦。情聖啦，跟住有功夫，係啦4種。咁跟住情聖咧，如果第二次合作嗰陣時係點樣去？情聖，係
我做啊張耀揚嘅大佬，張耀揚嘅大佬打個細路，定係大佬啊？我當佢係大佬嚟㗎。我係佢大佬。跟住佢係黑社會大佬，係佢係你細佬，嗰個就誇張啲嘅做法，即係嗰個誇張嘅嗰個直頭係打到個豬頭柄豬頭咁，嗰個係誇張嘅。龍的傳人嚟，嗰個認真係個老豆好嚴父啊嘛，唔可以開玩笑㗎嘛。結尾咧，即係同阿詹耀威嗰個即係桌球大戰啦，嗰個發知唔知佢哋點樣即係請佢翻嚟南蘭咧？即係阿詹耀威嗰啲。咁啊，嗰啲公司老細去揾㗎啦，俾面咯。嗰陣時嗰個係咯，嗰個場面嗰陣時喺邊度？係咪醫館啊？好似係醫館。好似係醫館係醫館嗰個係點？嗰啲觀眾係初好似話招募翻嚟，跟住慢慢又好似係咪都企喺嗰啲唔知都好似乜嘢人都有。乜人都有，乜嘢人坐滿個場總之就係啦。有啲嚟拍戲嘅，睇拍戲嘅。乜嘢人都有嘅。拍嗰啲嗰啲即係好似啲咁嘅大場面啊，即係好似嗰啲嗰啲人去控制，關我哋事，我哋自己做演員嘅，控制唔到嘅，我哋都唔使埋位啦，開工。即係我諗即係馬馬威龍啦，呢個有一個即係估嘅就係話咧，嗰陣時本來其實一套嘅啫，跟住又唔知點解變咗兩套。你覺得係咪？你知唔知？你都係有冇啲嘢可以講㗎？係啦係。前一 part 就冇我嘅，係邊個啊？邊個做我細佬啊？尹揚明做我細佬，我替細佬報仇啊嘛。係咯，咁啊拍一套變兩套。即係初你同你傾嗰陣時，其實都係講話你唔知係話你第二集出，我第二集出嘅，佢分開咗我第二集出。如果第一集又有我，第二集又有我，咁就兩套剪係啦。佢將我剪到去。後邊先出，即係第二集先出嚟。因為阿芳姐都係，即係又係第二集先出嘅。即係第一集咧就即係出一出，同阿陳百祥咁咯，係啦。有講下你同阿芳姐同阿周星馳即係嘅合作咧，即係因為周星馳同阿芳姐我諗係兩種嘅喜劇嘅模式咁啊。你見佢哋係點樣去做咧？有冇話其實冇啊，佢哋自己去搞掂。我只係做我自己。係啊，我只係做自己。係啊，你就成日係啊，總之係我咁咯，嚟啦，打啦。係，因為大家係啦，後邊即係記得就係結局嗰度，你哋係你同阿周星馳喺度鬥嘴，南國風 Nelson 啦，佢話口噏㗎嘛，嗰度後邊。係嗰啲係點咧？即係現場講咗先定係之後配翻咧？其實嗰啲對白有冇話？之後配翻嘅，之後配翻。係啦，俾嗰啲練國神拳啲個頭髮又變晒啊！係啦，嗰啲係啦，總之都打飛咗落去中環，乞衣啊，後尾乞衣打到變乞衣。係啊。啲第幾個嗰個邊個啊？自從可以做到，而家唔得啦，簽咗啦。林正英俾電話我，叫我過去幫手。我談情一兩場我都心寒啊！打就拍啲人就拍手掌，結果出嚟都剪咗。